喂，行長啊，你做咗廚師咁多年，我想請教你一個問題得唔得啊？哦，咩嘢？即係咧，我呢排啊，天氣咁熱，又瞓唔着覺，咁我可以煲咩湯飲下？啊，你今日問咧，你又問啱咗人啦。因為咧，你啱先講我係做廚師嘅，係咁啊，我哋做得廚房嘅人哦，嘅心火都係比較旺嘅。咁咧，我今日咧都同大家分享咧一碗湯，即係我平時亦都中意比較煲嘅，知唔知啊？咁咧亦都係我好中意煲俾我小朋友飲嘅，因為我小朋友又係夜晚瞓覺唔好瞓啊，而我又係心火旺，經常煲呢碗湯，係咪？所以咧嗱，今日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呢碗湯，知唔知啊？咁咧嗱，呢碗湯咧，你如果係經常煲嚟飲呵，包你啊一覺瞓到天光，係咪㗎？唔係吹水，唔係吹水啊！因為我就係最好嘅用法，明白冇？嗱，我平時咧煲就會去買呢啲材料噶啦。嗱，我會買一嚿蘋果肉、燈芯草一紮、麥冬、小海、薏米、小海、淮山同埋百合都係小海。我呢度加埋除咗呢個肉加埋先買咗12蚊。咁啊好抵喎！係，咁啊點解我煲湯咧會中意買蘋果肉咧？因為蘋果肉啊，佢煲出嚟嘅湯啊，嗰啲肉啊好滑嘅，我中意食湯。你食湯渣，中意食湯渣嘅人啊，一定要買蘋果肉。啊，洗佢。洗咗之後咧，切完我就唔使洗噶啦，煲湯。啊，如果咧我切完再洗佢咧，嗰啲肉啊煲出嚟咧，佢就冇咁多肉香味噶啦。所以咧，我每一次煲湯之前，要將呢啲肉洗乾淨先再切。咁你啱先我點解講到啲煲湯咧？我會經常煲咧。你哋好多人啊，中意嗰啲咩啊？即係話嗰啲心高尿酸高啊，同埋經痛風啊，煲老婆湯唔好啊。咁啱啦，我話俾你知，我呢碗湯咧煲半個鐘到40分鐘 OK 噶啦。咁啊簡單喎。係好簡單嘅，所以咧。我中意切肉片，啊！你蘋果肉啊，你睇佢切出嚟，啲肉嘅纖維好細嗬，但係咧等陣你煲佢食嘅時候咧，嗰啲肉好滑嘅，所以我平時煲湯，我又唔中意買蒸肉，我就中意買蘋果肉。咁咧我亦都唔中意啊煲老火湯嘅，我就中意咁樣切好咗之後就唔好去洗佢啦，放喺度，先將呢啲嘢放落去煲先。啊！呢啲俾佢煲10分鐘先，煲出味先放肉片落去。A few moments later。好，咁啊呢啲嘢咧，去煲佢10分鐘先。煲完10分鐘啦，呢啲肉先放落去。啊！嗱，我煲湯咧係咁樣嘅喎，要先放底味嘅喎，放少少底味落去煲啊！我唔會係煲好湯再調味嘅喎，呢個就係煲湯嘅巧妙。我煲湯咧先放鹽嘅目的就係想通過鹽將嗰啲肉嘅肉香味全部調晒出嚟。你唔信你哋自己可以試下，你煲完再調味，同埋你放少少底味落去煲，煲出嚟嘅湯完全係唔一樣嘅。哦，放鹽落去煲，煲出嚟嘅湯，你去飲嘅嗰個湯啊，特別鮮甜香濃啲嘅。嗱，依家肉放落去之後，鹽又俾咗之後，大概煲20分鐘左右就得噶啦。哦，所以話你嗰啲人話痛風經老火湯喎，所以呢啲湯根本就好唔淡，係嘛？我又放咗啲薏米去濕，燈芯草、麥冬去肝火、去心火，非常之好。正啊！淮山、百合、健脾，明白嘛？所以呢個湯嘅組合係非常之好嘅。我小朋友啊，即係我仔啊，同我啊，經常飲。所以講真，好難得，全部都係心水嘢分享。咁啊，呢幾日我不斷都喺度分享緊啲咩呢？家庭可以做得到嘅嘢，係咪？我想通過自己嘅分享啊，令到大家喺屋企自己都可以去做到啲嘢嚟食，係嘛？因為咧，畢竟自己做嘅嘢先至係最放心噶嘛，係嘛？所以咧，好多人話我吹水啊，或者咩嘢係嘛？你冇理我吹唔吹水，你哋試咗先算。A few moments later。我今日煲多咗10分鐘啊，30分鐘，哇！試下，哇！嗱，我哋都話啦，啲蘋果肉啊，你切佢嘅時候覺得佢好粗細，
到時你煲出嚟咧，呢啲肉咧食落去好滑㗎，係嘛？啊，好嗱，啱先啊，我咪同你講咗買材料嗰啲啊，義賣啊咩買咗12蚊嘅，個瘦肉我先買咗17蚊。哦，咁啊，差唔多大概係1斤左右。咁啊，啲煲湯咧，我哋等陣分，睇下可以分到幾多碗好咯。如果我冇估計冇講錯咧，就係4碗湯絕對冇問題嘅。一家4口啱晒啊！啊，一家4口啱晒，關火，分湯，啱啱好5碗，所以話一家4口應該又冇咩問題。一煲湯，係嘛？嗱，呢個湯你哋嗱煲出嚟，又清又冇咩油，啊，所以咧我都話啦，時不時煲呢啲湯嚟飲下，好過飲涼茶。